好啦，咁咧拍一拍文字題，因為其實我哋文字題都冇乜時間做啊嘛，咁所以咧呢一度咧就拍一拍 class practice 23.9嘅文字題啦。咁咧做其實就做咗啦，咁我哋但係就都睇一次啦。咁呢一度嘅咧其實就掹埋chapter 15落水嘅，咁即係咩意思咧？其實你見到依家成條式咧，佢依家係會包埋呢一個嘅 variation 入去嘅。咁即係話其實你要砌一條式出嚟先啦，然後再幫我砌翻條 inequality 出嚟。咁所以我哋逐個睇啦。咁你哋要記得啦，如果依家係 directly 啦，即係成正比，正比咪即係乘咯。咁所以直接咧第一個就乘翻個 constant。咁然後第二個啦，我哋要睇到嘅一樣嘢咧就係佢嘅 partly 即係要加嘛。咁我哋依家要加咧都係 directly 噶啦，都係乘噶啦。咁但係佢依家後面咧係講緊 square of the heights，咁即係個 heights h 呢一度咧要二次方。咁所以我哋咧砌喺後面條式就應該係咁樣嘅。咁所以啦，你哋記得啦，我哋叻完一嚿嘢，寫翻條式，然後再寫埋 K1 唔等於0 ，K2 都唔等於0。呢一度成句咧啱晒先有分嘅。係啦，咁我哋依家咧一樣啦，將我哋有嘅嘢咧塞翻入條式度。咁所以我哋依家咧就有兩條式寫咗出嚟之後咧，咁我哋就直接爆機。咁你哋記住撳機嗰陣嗰個位咧，就一定係 x 啊 y 等於 c 嘅，即係個 concept 一定右手邊，講咗好多次噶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入完呢一個啦，就其實揾到咧 K1 咧係2000 ，K1 係2000，K2 咧係240。咁我哋依家就要諗翻啦，其實依家後面嗰一句咧，粉紅色嗰一句同你講啦，我哋如果個 cos 其實最少係5715嘅，咁即係我哋個 cos 最少係5715啦，咁我哋就將個 cos 呢一抽嘢對翻入去呢一度，咁我呢度調轉咗寫嘅，咁我哋個 cos 呢一嚿位咧應該係最少5715，咁所以應該係呢一嚿嘢大過等於嘅。咁所以啦，我大過等於之後咧，我就直接幫我將所有嘢掉翻去同一邊先啦，一樣。咁即係令到佢0係是但一邊啦。之後咧一樣撳埋 formula 01啦。咁你哋要記得一樣嘢咧，就我哋嘅中間呢一行括弧乘括弧呢一行，你一定要都要照寫出嚟㗎啦。咁你寫完之後咧，先好再幫我諗翻幅圖。咁我哋依家個 case 咧，其實就係呢一抽嘢係應該係大過等於0㗎嘛，呢個寫錯咗。係啊，呢個應該係大過等於0嘅。咁既然佢大過等於0啦，咁就我哋依家要諗翻啦。嗱，幅圖咧一開始咧，其實同你講咧，我哋x square 嗰個位咧，個 coefficient 其實係正數啊嘛。咁所以正數咁即係佢一定係笑噶啦。咁然後啦，我哋要諗啦，佢依家有2個 roots 嘅，咁即係其實大概幅圖你咪預佢係咁樣咯。好啦，咁我畫咗幅圖之後啦，我依家就要諗啊嘛，佢依家係要大過0嘅。咁既然我哋呢一抽嘢係大過0嘅，咁即係我淨係睇上面咯。咁淨係睇上面即係淨係睇呢一忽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依家就諗啦，我哋依家嗰啲數咪就係不斷向左手邊同右手邊發展咯。咁樣嘅話咧，其實我哋咪得到一係 h 咧，其實就細過-127除翻12，又或者咧係大過9/4啦。咁但係呢度係等於啊，小心啲。係啦，咁所以我哋依家諗翻啦，既然佢依家係可以我哋要揾翻個 minimum height 啊嘛。咁其實我哋 minimum height 咧唔可以係負數噶啦。咁既然唔可以係負數啦，我哋就一定要用另一個啦。咁另一個呢一度最細嘅數咧，咪就係9/4咯。咁佢啱啱好係可以等於嘅。咁即係話我個數亦都可以係等於9/4。咁所以答案咧，最 minimum height 咧就係9/4啦。咁呢一度咧就係咁樣做，其實冇咩特別嘅，純粹你哋要知嘅一樣嘢就係其實 inequality 可以撈落好多唔同嘅 chapter 入邊度考嘅。咁 variation 可能係其中一課，咁始終你哋啱啱學完，咁佢擺埋一齊都好正常嘅。咁所以呢一度咧就係其中一款文字題會可能會你哋接觸到嘅題目啦，只有 DSE。咁所以咧呢度要識嘅，係啦。